寶哥，今日煮啲咩嘢食？哦，今日煮個就咪過年嘅，整個咩咯？橫財就手、發財就手。睇下我哋啲豬角先，豬手呢度兩斤多啲到啦，一隻豬手跟住嗰啲材料就係話啦，鯪魚係我哋今日整個鯪魚味咯，話有啲又話滷水味都得嘅，冇所謂嘅，最重要自己中意嚇。鯪魚入邊係咩嚟㗎？鯪魚入邊咧就係少少嘅腐乳，我溝少少啫。哦，呢度鯪魚呢度兩斤多啲啊嘛。係啊。咁我就俾2兩鯪魚嚟㗎，打碎個或者揸碎都冇所謂啦。咁海鮮醬呢度豉油醬，海鮮醬豉油醬呢度豉油醬1兩，海鮮醬1兩。就你呢啲味道咧，你中意你就落，唔中意咧你就好似滷水咁樣都得㗎，冇所謂，未必一定係鯪魚豬手嘅，係嘛 ？OK， 咁葱、薑、乾葱，蒜蓉，咁我落啲香料好簡單啫，就係香葉同埋八角，邊度用我2兩度？係發菜你幾多度啊？發菜浸一浸水，發菜好少啫，你中意食發菜咪俾多啲咯。我呢度咧用我差唔多咧1兩度啦。好咁樣，即係浸完1兩。唔係浸完差唔多呢個3兩噶啦。其實嚟講，佢呢啲發菜咧乾嗰時咧都好輕稱嘅啫。用我分鐘咧都係幾錢到啫嚇。好，咁你浸完之後佢咪醬身咗咯。好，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好啊。麻煩一匙羹鹽落去洗佢一陣啲血水咁樣咯。加埋生粉2匙羹到啦。2匙羹到。好。我哋俾少少乾淨水落去。首先嚟講，你豬手咧，咪叫豬肉檔嗰啲老闆咧幫你咯，整乾淨佢啊，或者一早叫佢整乾淨佢，刮乾淨啲毛啊，咁樣斬咗佢，咁你翻嚟屋企咧，咪簡單咯，咪可以做咯，因為佢咧都有啲污糟污糟嘢啊嘛，係啦，咁樣咯，你洗佢。跟住平時咧就咁咧，你或者咧你想佢再乾淨啲咧，或者咩都好，你揾啲鹽落去，揾啲生粉落去，揦完之後咧，再揾啲水浸住佢。浸完一陣間，你要一定過水喎，你唔過水唔得噶喎。係啊。係咯，好嘛？好，咁我哋搞掂呢壇嘢先。好嘛？乾炒。唔係，飛水先啦。我哋首先擺咗啲豬手落去先，飛咗水先。可以。俾少少薑落去都得，我哋都可以俾啲九乾酒落去，你九乾酒啊、紹酒啊，咩都得噶啦，又或者咧，再嚟你再想去靚仔啲嘅，你可以俾1匙羹鹽落去都得，等佢逼一逼嗰啲血水，咁樣咯。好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切埋啲怪獸先。好。咁我哋切翻少少薑喺度，即係呢條薑1兩都冇咋，唔係好多咋，即係接近1兩，咁樣咯，咁樣容易葱味啲啊嘛，又唔使揀咧，你明唔明意思啊？但你屋企人咧，好似點講咧，懶人嘅方法。攞機搞得嘛？攞機搞都得，冇所謂。不過咁少嚟講，不過攞機搞通常啲碎嗰啲一炒就燶咯。係。小心手。好啦，出嚟出完水啦。係啊，我哋依家將佢浮喺面頭啲咧泡咧撇咗佢，即係嗰啲泡啊。係啊。即係俗稱叫嗰啲血水啦。呢個水咧，你冇所謂㗎。呢個水咧，你讓我40零度水都得嘅，擺落去浸。有啲人又話咧，凍水咧令到啲肉咧比較鞋啲啊。咁我覺得冇乜所謂其實。係啊。係咪先？咁樣咯。即係呢個水啊，即係話咧，大家咪試下咯。我覺得冇咩分別。即係點解咧？你用個50零度水浸住佢，洗乾淨佢，因為入邊飛咗水已經都係乾淨㗎啦。只不過你洗啲表面嗰啲污糟嘢，你睇下先，係咪好乾淨啊？係啊，好乾淨啊嘛，係嘛？已經攞嚿食。攞嚿食啊？唔
咁犀利未得，未得。你嗱，我哋首先俾啲油落去先。係啊，豬油又好，雞油又好，你中意係嚇？咁我覺得豬油咧香好多嘅。咁啊，爆一爆呢個先，即係爆個髮菜啊！係啊，不如用啲薑葱啊爆一爆佢先，啊出嚟爆香佢先。我哋上次咧肉餅嗰度都教過人哋整個髮菜啦，嗯哼，即係咁樣攞佢啲香味，即係你咁樣爆一爆咧，佢啲髮菜咧好香嘅嗰啲。係啊，索晒嗰啲葱油味，係啦，冇錯，就係攞嗰隻葱油味咯。跟住咧，我哋俾啲湯落去，睇住啊，睇住，驚你彈到上嚟。咁啊，其實咁樣差唔多啦，幾兩水得噶啦。湯大概10兩，嗯，10兩湯，冇所謂，睇你個髮菜幾多咯。好啊浸到就得，係啊，啱啱好浸到面咧，一陣間索一索佢咁啊。之後咁嘅大火咧，即係大火啊，滾一滾佢先，即係扯一扯嗰啲嗰啲薑葱啊嗰啲嘢味道出嚟先。嗯哼，我哋扯到咁去4-5分鐘係咪？嗯哼，跟住咧用個琉璃撈起呢啲佢，即係撈起啲薑啊葱嗰啲嘢。明白呢個唔要啦。我哋可以攞少少鹽落去都得。嗯哼鹽啊，少少糖啊咁樣啦嗯哼，咁樣。好，擺埋落去。係啦，跟住咧你可以俾少少麻油，胡椒粉，咁樣係啦，好啦，咁你自己試下啲味道啱唔啱先？如果味道啱嚟講咧，你就連髮菜連埋水咧震一震佢先，咁你自己試一試佢。OK，搞掂。倒氣，係啦，咁你可以，亦都可以咧落少啲蠔油，落多少啲蠔油，等佢咧個味道咧濃縮啲。好 ，OK 啦，好，搞掂，倒起佢。然後浸住佢就得噶啦。我哋首先咧落少啲油落去，我哋落啲油咧，跟住咧閂細啲火先，炒呢個糖色先，係啦。開頭生細少少，落咗冰糖之後咧，可以開大少少。炒糖色唔係可以落水炒嘅咩？可以，係咪落水會快啲㗎？兩者都差唔多啫。炒糖色有咩秘訣啊？炒糖色有咩秘訣？慢啲火咯，炒到佢深色得噶啦。嗯哼，即係炒到佢嗰啲糖啊，即係有少少好似焦糖嘅色得噶啦。等佢一陣間咧，佢攞佢嘅天然嘅色素啦，咁點解啫？即係就啲豬手靚啲咁解啫。咁就得噶啦。係啦，頭先油你落幾多度㗎？油落好少啫嘛，落2-2度 ，OK 啦。咁我哋依家倒起佢先，嗯，慢慢落觀眾喺屋企就記得揾翻個不鏽鋼係啦，倒起佢先。倒起佢，唔好攞玻璃，攞透明玻璃有機會爆嘅。咁我哋落多少啲油，咁樣咧蒜蓉、乾葱蓉嗰啲咧落埋落去先。頭先我哋切嗰啲咧落埋蒜蓉，咁就爆香佢。我哋呢啲頭先剁蓉佢咧，我哋轉頭唔使揀出嚟嘛。爆香佢。好香，係啦，爆到佢金黃色咁樣，落埋啲香葉八角，生細少少火，跟住落埋呢個你呢個南乳，嗰個南乳你嗰成嚿都有噶嘛？係咪啊？係啊，你攞一個磚頭定係點啊？係啦，2個磚頭到啦， 2個磚頭度，好。係跟住咧橙香佢先，橙咗佢橙香佢，
係咪？橙香佢先，係嘛？其實可唔可以個糖色差唔多炒完之後落個南魚落去㗎？定係會燶咗個糖色？我驚你會咩啊？唔係，你可以咁樣嘅炒糖色嗰時加啲水落都得。啊，不過加水你一定加熱水喎。係啊，唔好加凍水喎。啊，凍水會爆喎嚇。冇啦，都係唔好教觀眾加水咯。係啊，咪就咁啦。啊，嗱咁樣大火炒香佢，咁樣啦，即係嗰啲咧炒香佢。啊，好啦，跟住咧炒到咁上下啦，炒到咁上下，加啲九乾酒，嚇，你若冇加啲咧，加啲2兩嗰啲都唔怕嘅，啊，嚟，好，跟住咧可以加啲湯落去，我哋有湯咪加湯咯，嚇，冇湯你哋加清雞湯又好，加滾水都冇問題嘅。嗱咁樣，最簡單咪雞汁加水咯，都得。嗱，不過冇咁好食咯。冇問題啊，加水都得㗎，係嘛？啱啱蓋差唔多蓋過晒啲豬手。係啊，冇錯。而家燜要燜幾耐？嗱，正常嚟講咧，1個鐘頭咧唔會走雞嘅，係即係1個鐘頭係嚇。如果你譬如咁講咧，你都係個人口味。如果你認為燜你1個鐘頭唔得嘅，你燜多10零分鐘咯，或者5分鐘、10分鐘係你自己個人啦。你用個筷子咧，即係輕輕你篤得落咧，軟身就得㗎啦。開頭大火，跟住咧就係咧嗰啲叫咧細火，係慳硬火，係啦，即係燜佢。開頭大火時間咧有冇？開頭大火咧，若冇10零分鐘到啦。係啦。開頭大火就即係好似呢咁嘅火咧，你燜佢10分鐘到啊，咁樣樣嘅，等佢啲醬啊同埋啲肉啊，等佢咧即融為一體先。啊，你開頭咧細火咧，佢啲醬唔會香噶嘛。係啊。啊，嗱，可以呢個時候咧落啲胡椒粉，因為佢豬肉咧始終有啲酥得味咧，落啲胡椒粉落去。啊，咁你咧可以加翻少少生抽。生抽。啊，1湯匙多啲到咧。好。1湯匙多啲。等佢濃郁啲咁樣講，我哋可以加翻啲頭抽落去，好，等佢色澤靚啲。跟住咧，你依家中途咧可以加啲麻油，係啊，因為豬肉咧始終都有啲酥嘅味咁樣講咧，加啲麻油都好，啊，你用冇2個圈到咧，哇，當堂唔同咗，跟住。我哋落煲內燜咗佢先，好唔好？好。係啦，咁樣。好，我哋燜咗佢先。好啦，咁依家就大火10零分鐘。係啦。然後就細火。細火。燜到夠1個鐘。燜1個鐘頭到啊。係咯。1個鐘頭應該差唔多噶啦。好。你有啲人就係中意咧，有啲爽爽地啊，啱啱好啊咁嗰啲。有啲係中意腍啲嘅，即係入口即溶嗰隻嘅。即係個人嘅要求咯。我中意有咬口咯。有咬口你應該有咬口，你應該出嚟1個鐘頭得噶啦。係咯。太腍我覺得唔好似呢啲咁嘅火，你燜咗佢咧，燜咗10分鐘到，燜到10分鐘到嚇，嗰啲大火啦嚇，跟住咧你可以閂細啲火。嗱，而家開始慢慢咧，佢溫度咧嗱，你睇下細啲火。細啲火有佢再燜到你成嗰啲咩嘅，即係燜總共咧大細火夾埋呢1個鐘頭，你再睇睇佢。OK。OK。好，1個鐘頭係嘛？1個鐘頭多啲嘅而家。嗱，而家你睇下得唔得？咁樣嗱，咁樣嗱，咁樣筷子倒落去，嗱咁樣嗱，呢個 OK 嘅，係呢啲肉咧，可能比較捱啲嘅，呢啲肉，啲皮就得嘅，嗱，係嘛？即係用嗰啲肉腍啲啊，再燜耐啲咯。唔係，嗱依家咧，你話中意爽爽地嗰種感覺咧，應該得噶啦。嗱，你可以試下味嘅。如果你認為咧夠味咧，你就留翻少少汁；如果唔夠味咧，你由佢收乾佢，撈起呢啲嘢。但係首先你試下佢，嚇，你試下呢啲汁啲，
開 OK 啊，非常之正。啊，你試下，夠味，係嘛？正啊，好，我哋首先咧揀起呢啲嘢先，即係揀起啲香葉嗰啲八角嗰啲嘢，係你可以唔要啦。過年咧大時大節咧，啲人咧咪中意飲酒啊嗰啲嘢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咧你個味道咧，你亦都按你自己嘅味道，係可以咧。如果飲酒啲人咧中意濃味啲嘛，係咁啊呢啲就差唔多啦。係，或者收個汁收濃啲咯。係啦係啦，如果你即係要個人口味咯，係咯，係咪？嗱，出嚟，但係我哋啲髮菜咧，如果你有位咧，有位輕輕蒸一蒸佢。頭先我哋攞起身，即係我倒起咗啦嘛，有個味浸咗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再揾呢隻鑊煮佢，係咁就得噶啦。嚇 ，OK，咁我哋而家收一收佢好嘛？好，嗱，呢個色咧夠晒靚噶啦，係嘛？喂，係當當係嘛？都係天然色噶嘛，係嘛？過年咪好意頭啦，係嘛？係係啊，嗱，收佢。嗱，最尾嗰時咧一樣，最尾嗰時俾多少少麻油，俾多少少麻油得噶啦。好，咁啊搞掂。哇！喂，呢嚿先正啊，出嚟呢嚿啊，係地地嗰嚿。係啦，嗰嚿啊。加翻啲頭髮俾佢。啊？點解你唔鋪底嘅？鋪底唔好睇。而家鋪底唔好睇啊！咁樣㗎？梗係啦。咁我呢個生牛做主角得唔得啊？啊？可以，係咯。啊？再淋下啦，淋多次。好食咪得咯。我覺得用煲上好似靚仔啲。係咩？係，算啦，都裝咗咯。啊，最主要好味。冇錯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新年菜，好意頭嘅橫財就手、發財豬手。